啦？買嘢啊？買咩？唔係，小燕姐姐，我啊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前幾日練過㗎，中午嗰時。阿梁仔啊，嗰個豆漿點解係預售嘅？快啲覆下人哋嚇！你話乜嘢啊？你前幾哇！日練過？係啊，我前幾日練過㗎。中午嗰時咧，即係你嗰日咪叫我約咗個男嘅上嚟啊！嗱，你睇下佢練咗上嚟未？即係我嗰日同你練完線之後，我心咧真係好唔舒服啊！嗰日有幾個人上嚟有話過我㗎，我真係好唔甘心啊！嗱，我前後後咧借咗10萬蚊俾佢㗎嘛，喂，佢竟然又喺出邊又另外揾另外一條女喎，咁我肯定接受唔到㗎啦！咁熟緊你呢個故事，你等等我諗諗先。阿梁仔想買個白蛋白嘅冚住佢啊！有人要白蛋白嚇，即係點啊？我肯定唔甘心㗎啦，係咪？喂，大嗱嗱十皮嘢喎，我咪叫佢練上嚟解決咯。反正咧，我始終都同佢有個了斷㗎嘛。嗱，你睇下佢練咗頭腦，我就好希望今日咧同佢咧有個了斷，講清講楚㗎。咁唔即係得嘛？你約咗個男上嚟啊？係啊，你前兩日練咗上嚟，你嗰個男朋友咧係你隔離嘅？係，即係我自己乜嘢個事，佢走入嚟嗰個我唔咧。明白你點解仲要叫佢連入嚟嘅？你自己又有老公，佢又有老婆，係咪？我肯定，我10萬蚊我大嗱嗱喎，佢而家喺出邊有另外一個女人喎，我肯定接受唔到㗎嚇！我一心一意咁撲心撲命咁為佢，我唔理啊！我叫咗佢上嚟㗎，你睇下佢有冇連上嚟？我今日咧就要同佢有個了斷㗎，一定要解決問題㗎，我肯定叫佢連上嚟㗎，我驚乜嘢啫？唉，既然你話連上嚟就連上嚟啦，其實我都唔想你哋連上嚟嘅。你哋話連唔連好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咧你哋係隔離鄰舍啊，你連咗上嚟咧，唉，會唔會認出啊？你覺得？認出咪認出咯！喂，我一心一意姐姐你唔好帶人哋啦，連咗上嚟嘅話咧會影響㗎。我唔怕，既然都嚟到呢度咯，有咩好怕啫？喂，佢自己而家借銀紙又唔俾翻我喎，佢仲喺出邊揾另外一個喎，肯定唔得㗎啦，我接受唔到㗎，我肯定要叫佢搞清楚㗎。我唔驚㗎，我有咩好驚啫？咁你話唔驚佢就唔驚啦，咁你話唔驚就唔驚啦，你自己諗清楚。有時啲嘢唔係話我乜嘢，買嘢嘅快啲買啊！我落去㗎啦嚇。我諗清楚㗎，知咪知咯？喂，我都為佢啊，你知銀紙俾佢又剩啊，係咪啊？我截個圖先啦，我截咗個圖先啦，俾人哋作證啊！你等等我啊。嗯。唉，你等等我嚇。你回關我啊，姐姐，我發個截圖俾你睇。好。你回關我發個截圖俾你睇，而家。好，我回關你，等你發俾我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你啊，我都有啲驚驚地嘅。你，我使唔使講埋個秘密俾你知啊？咩嘢？我唔夠膽講住，你回關我啊！關咗因為咧有個人冇匿名連咪嘅，我唔夠膽連。唔匿名？所以我叫你回關，我發我個連咪俾你睇睇。我回關咗啊，你發俾我。佢冇匿名連咪嘅，你自己諗清楚啊！嗱，我讀聊先，你自己睇睇，我回關你。如果佢唔連咪嘅話咧，你連家都散埋。我見佢匿名。冇噶，佢冇拎噶，第二個有人拎完嗱，你等等我先。好，我睇下先。我拎佢唔連喎。唔連佢應承我上嚟嘅喎，咁肯定要搞清楚啦。你叫佢匿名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唔好連上嚟啦，真係嘅。唔得，我而家叫佢匿名，我而家叫佢匿名。肯定要上嚟搞清楚㗎，我唔驚㗎，驚咩啫？佢匿名我都唔驚。你都傻嘅，咁你匿名，你做咩叫人哋唔匿名啊？佢個問題嘛，佢借咗我銀紙喎，佢肯定要還翻俾我啦。佢而家又喺出邊搞另外一個喎，嚇又屌你等等，你等等。喂，匿名啊呢個？我練咗上嚟啦。細婆你想點啊？到底啊？你講。我想點？嗱，我問你，你點解同出邊嗰個女人搞埋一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喺出邊有佢自己已經生過3個細蚊仔㗎啦。你知唔知人哋有老公㗎？嚇，你知唔知㗎？我嘅事輪唔到你嚟理，
你啊冇多管閒事啊！我以為佢係客家佬嚟嘅，屌，原來唔係嘅。客家佬你連翻上嚟，你邊度人嚟㗎？咁似客家佬你把聲。你剛先講乜嘢話嚇？乜嘢輪到我嚟啊？喂，當時我哋喺埋一齊嘅事啊，你自己啊，你屌柒我個事你唔講，我哋喺埋一齊咁耐啊嚇，話輪到唔輪到我你喎嚇，唔輪到我你喎，你點解可以咁講呢啲咁嘅嘢㗎嚇？你可唔可以落去講啊？而家呢度咁多人，我哋即刻落去，我哋落去好好傾得唔得啊？喺呢度，你想全天下嘅人都知道啊，即係講笑嘅，落去啦！唔得，唔得！我問你，你究竟當我係咩人？你究竟當我係乜嘢？我要搞清楚。隔離鄰舍咯，好朋友咯。隔離鄰舍，好朋友。咁你點解當初同我哋？你點解當初要點我啊？嚇！我仲發啊嗰時啊，你話我咩嗰時啊？咩嘢叫隔離鄰舍啊？你點我嗰時你唔講？唔講係隔離鄰舍。你仲好意思講？好光榮啊嚇！喺呢度講嘅屌聲啊！你真係知唔知醜㗎？明明係你自己勾引我，好唔好？你自己做埋晒咁樣子，你仲好意思講我屌你？到底係你整我或者我整你啊？你在我上面喎！我幾時勾引過你啊？係你自己主動嚟我屋企㗎，我喺屋企瞓住覺㗎，係你主動過嚟撩我㗎，係你主動嚟勾引我㗎。係你自己冇關門啊！你唔記得啦？啊，當時嘅咩情景你忘記啦？你自己除咗嗰條褲之後咧，大髀就搣開啊！我出樓下面啊，大聲咁嗌你，你有冇過嚟？你咩意思啊？我問你啊，你上樓做乜嘢啊？你有叫過我？佢嗌我上樓嘅咯。你有冇嗌過佢上樓？我冇啊，我冇聽到啊。你有多謝叫我？金吉。咁佢冇上樓嘅，點解？你人哋冇嗌上樓嘅，你死上樓做乜嘢啊，哥哥？係啊，係你主動過嚟㗎，係你勾引我㗎，係你自己點？我問你啊，人哋冇嗌你上樓，你點解要上人哋樓啊？我在下面啊，好大聲咁，好似個喇叭咁嗌佢，啊，佢裝咗唔聽到喎，佢就扮嘢啊，佢咪特登咧聽到嘅啦，佢咧就講係自己冇聽到，搞到最後咧，總之佢就係挖個氹俾我跳入去，啊，佢就目的咧就想我上樓揾佢，佢做乜嘢？佢而家咧揾佢做乜嘢咧？問佢就知啦，仲做乜嘢？佢咧就一邊咧就坐喺呢度咧就扮清高就詆毀我，一邊咧就講我好想要，佢咁明擺就咁嘅意思嘛。啊，你係咩人你唔知啊？你係咪咁嘅意思，姐姐？但係問題人哋冇叫你上去嘅喎。你上嚟係你無恥啊！你無恥啊！你下流你賤格啊！我冇叫過你上嚟㗎，係你自己上嚟㗎，我冇聽到啊！咁你到底無唔無恥？你到底下唔下流？你到底賤唔賤格？你點解人哋冇叫你上去？你點解要走上去？你個死人鹹濕佬！你自己坐嗰度咁樣指引音，明唔明白？封號啦，呢個哥哥，你唔好叫呢個春字啊！你死啊！噓一聲先嘅，你死，好似隻狗咁噓一聲先嘅。人哋喺嗰度，人哋冇叫你。我在下面嗌佢，佢喺上面嘿啊嘿，我以為係嗌我咁就上去咯。你隻鬼咩？我好無言啊！我覺得本來就係嘛，佢講我無恥喎，咁你呢？既然你覺得我係咁樣子嘅人，咁點解你又要俾我入去啊？你自己冇會夾住對腳啊？你咩意思喎？你明明就勾我嘛？咁你做乜要俾人哋勾啊？喂，我幾時勾你啊？我一陣我叫都好正常啊，係咪？我自己一個喺度瞓。你點解要叫啊？咁我自己啊，自摸嗰時，咁我都係用個手撩一撩嗰時，咁我睇住啲片嗰啲片噶嘛，咁我係忍嘛嗰時，咁我自己撩一撩，咁撩一撩你都叫啦，我嗰日都講咗啦，正常噶。咁我撩你唔叫嘅咩？你啊，雖然姐姐你都叫噶啦。我冇叫契哥上嚟嘅喎，冇咁大聲，我閂實門嘅喎。咁我屋企冇人。倒數第一咪又係邊個嚟㗎？咁屋企冇人，咁我咪叫咗兩聲。喂，係你自己勾人我，係你啊，係你自己入嚟撳住我㗎，係你除我啲衫㗎。你除我衫，你除我底褲嗰時啊，我都有掹住㗎。喂，掹你隻鬼咩掹？我有掹住㗎，我都最。倒數第一咪嘅。
我剩低最後一個係你又掹住㗎，係你夾硬同我發生嗰種關係㗎，係你自己係點講㗎？喂，我都話我自己已經夠咗㗎啦，我已經夠皮㗎啦，我自己已經有過㗎啦，係咪？係佢自己仲要係吸埋嚟，係佢自己同我發生夾硬嘅啫喎。係佢自己咁你又係嘅，人哋肥兩肥，你就走上去，你狗嚟㗎，哥哥。佢明明就嗌我上樓，我都聽到啊！我在下面大聲嗌，佢就在上面出聲，咁我就聽唔清楚。咁我係咪要上樓啊？啊！你嗌我上樓，你係咩意思呢？我同你講咗啦，啊！你咁樣之搞點啊？我當時我都同你講過呢方面嘅嘢，我話即係咪過分一啲啊？但你自己有冇講乜嘢啊？我當時都同你即係我其實各方面意思，我話會唔會搞到兩家人家破人亡啊？我同你講啊！